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惠州選網黃周怡。嗱，今日嚟呢個幻翔豪苑咧，就喺呢度吓，嚟介紹一套兩房，即係業主報價咧就係36.5萬吓，即係價錢咧都仲有得傾嘅。但係咧都保養得好新淨吓，唔使點質嘅。嗱，我哋先講下呢度嘅交通配套啦。嗱，我哋而家呢條道咧就係經匯大道啦。嚟，大家望一望嗰度就係嗰個二中心吓。二中心即係靠住呢邊咧就有一個天虹商場吓。同埋咧有一個生活醫院，生活醫院咧係我哋呢邊打車咧就2、3站就到噶啦吓。咁嗱呢個對面咧就係萬盛國際啦。咁呢邊咧就係一個即係細蚊仔玩嗰啲親子樂園啦。咁對面咧就係嗰個萬盛名座。嗱，嗰邊係呢度呢條馬路咁樣行過去咧，嗰度咧就有兩個大嘅超市吓，就係一個先鋒超市，一個就係好耳朵超市啦。同埋下低咧都要阿公阿婆吓，即係本地嗰啲種嗰啲菜啊，食唔晒都攞出嚟賣吓。咁我哋自己嘅即係呢個幻翔豪苑下低咧都有2個新鮮超市噶吓，就係呢度咧衣食住行配套都係非常 OK 噶吓。咁我哋揾呢個方向咧就係去深圳即係呢個方向嘅就係沙田14號線啦吓。即係呢度咧就3公里不到啦，就係到沙田地鐵站噶啦。咁呢邊咧就係啱我講嗰個二中心啦，就係市政府廣場咁樣吓。咁嗱，我哋而家咧就到咗呢個巴士站啦。咁呢個站咧就係萬翔豪苑站吓。嗱，呢個就係5路公交車，就係東部公交基地，咁都係經過我哋呢個萬翔豪苑。咁總站咧就係匯陽高鐵站，嗱都係經過阿公井人民醫院吓，都係有站去人民醫院噶吓。咁呢個168A。就係深圳沙田14號線，都係經過我哋呢個萬翔豪苑。總站咧係沙田東澳村33路多彩硅谷，咁都係經過我哋呢個萬翔豪苑。總站咧就係匯陽高鐵站噶啦。呢個33路匯陽西公交站，咁都係經過我哋呢個萬翔豪苑。咁總站咧就係濱海公園。呢個新會2號線都係深圳地鐵14號線沙田站，就係萬翔豪苑。咁總站咧就係科技園。咁呢個新會2支線深圳地鐵14號站沙田站下嘅都係經過我哋呢個萬翔豪苑。總站咧係星和丹的。咁呢個 M425都係即係經過我哋呢個萬翔豪苑。咁佢就係總站咧就係啱啱我講嘅嗰個天虹商場。嗱，呢度衣食住行就係非常方便噶啦吓，咁呢邊落去咧都要一個國際酒店吓，嗰度咧都要茶飲啦，同埋嗰啲粵菜啦吓，都係有噶吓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上去望一望呢個花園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而家上咗呢個屋苑噶啦吓，嗱，大家先望一望呢度嘅綠化先啦吓，都幾靚噶吓，呢度咧就係一共有5棟吓，1200戶，物業管理費咧就係1.2嘅吓。2014年入伙吓，地下都要2層停車場嘅吓，即係一出門口咧就係有超市噶啦吓。呢度配套都係幾 OK 噶啦吓。咁我哋上去望一望呢個單位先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而家上咗呢個單位啦。今日嚟幻翔豪苑咧介紹一套咧，即係住過一排嘅啦。但係咧，佢都冇租出去過吓，就係咧都係即係保養得好好啦，好企理啦。咁我哋先從入戶講起啦，好冇？嗱，佢就係2道門啦，一個就係即係不鏽鋼鐵閘門。咁跟住呢個咧就係一個普通嘅就開發商嗰啲門啦，就咁樣吓。咁入得嚟呢個右手邊咧就係一個廚房噶啦嗱，廚房咧都係好乾淨，好企理吓，都係用得到嘅，即係唔使點執。如果真係要換咧，就係換嗰個抽煙機。嗱，抽煙機咧，大家都知啦，衛生係最難搞嘅。嗱，呢邊咧，就係一個窗啦吓，通風效果都非常好啦吓。嗱，呢邊洗菜啦吓，就係咁樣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出嚟呢個夏天望一望。嗱，呢個餐體咧吓。即係都係舊舊地吓，都係可以換咗佢啦。即係呢個幾百蚊都可以買得到啦吓。即係窗台仲唔係好靚啦。嗱，呢咧就係一個製造一個雪櫃啦咁樣。嗱，呢個天嘅開間咧都要3.5米吓，客廳同埋餐廳咧開間都係要3.5米吓。嗱，呢邊咧佢就係一個
布個梳化啦，但係咧都攞啲即係保養得都幾好吓，用咧都係好升值下啦，大家都去望一望，用都用得到嘅吓。嗱呢個茶几咧就簡陋咗啲吓，呢個就要換噶啦。咁嗱呢邊咧佢就係製造一個普通嘅即係電腦台啦。咁呢個咧睇你自己啦吓，即係咁樣都用得到吓，都係好升正嘅。嗱呢度咧地址都可以做個圖形啊，都 OK。嗱呢邊咧佢真係吊咗頂噶啦吓，即係吊咗嗰啲雙眼皮，即係咁樣噶吓。嗱呢邊咧呢個陽台咧就係朝南嘅。嗱呢個陽台咧都係好闊綽。嗱呢邊咧就係佢都係做咗一個洗手盆啊，呢邊係擠洗衣機啦。咁嗱呢個陽台係朝南吓，即係呢個樓層咧仲係中低樓層啊，即係90樓咁樣啦吓。嗱都係冇遮擋吓，即係視野都非常好吓，太陽都非常猛啊，好猛啊吓。咁我哋入去嗰個睡房區望一望先啦。嗱，我哋而家咧就係到咗第一間房啦。嗱呢邊咧朝向咧就係朝東嘅吓，呢邊係一個飄台，一個落地窗。咁呢度咧就係擠咗個尾五嘅床。咁呢度咧就係一個床頭櫃啦。咁呢邊咧就係擠咗一個普通嘅收納櫃吓，即係用係用得到，保養得都幾好吓。即係如果唔中意嘅都可以換咗佢咧，人哋用過係咪可以做個新嘅都 OK 嘅吓。咁我哋望一望呢個洗手間先啦。嗱呢個洗手間咧。佢呢度咧係可以做到夾斷嘅吓，但係佢冇做。嗱呢度做個夾斷咧吓都 OK 嘅吓。嗱呢邊咧都係陽台嘅廁所都係朝東嘅。嗱呢邊咧都係通風效果非常好吓，仲埋做埋蚊瘡嘅吓，呢啲都保養得幾好。一個坐廁啦咁樣，洗面盆啊呢度都要差唔多10米咁大吓，就係咁樣噶啦。咁我哋就係望一望呢個主人房啦。嗱主人房咧。佢就係做咗個即係子母床，子母床咧即係上邊咧係1米啊，下低就係1.2米咁樣。其實睇你自己咯嗬，屋企人多唔多咧？如果屋企人唔多嘅話，即係1、2、3個人住，其實呢度可以擠個2米或者係1.8米嘅床都係 O K 嘅。咁呢邊咧係一個即係收納櫃啦吓，即係好似類似電腦台咁樣噶啦。咁呢邊係一個收納櫃咧，呢個就係電掣噶啦。電掣咧佢都係即係用得到啦吓，即係非常靚正啦。咁呢邊咧就係一個落地窗，呢啲咧就係貼咗嗰啲大理石吓，呢邊咧一樣朝南嘅咁樣噶啦。好，成套房咧，我哋大家都望晒啦吓。咁我總結下呢套房先啦。嗱呢套房咧，佢就係79.82個平方，業主報價就係36.5萬，兩房兩廳一衛嘅，即係首付咧就係65000就搞掂噶啦。月供咧就係1350蚊，單價先係4620蚊，單價係4000蚊，但係裝修啦，都係性價比係非常高嘅，路程又係非常 OK 嘅，係咪先？嗱，大家覺得呢套房即係幾錢可以賣出去咧？下底留言啦。如果對呢套房感興趣咧，可以加我微信同埋 WhatsApp 下。咁我哋係包借包送嘅喎。咁我哋呢集就係咁樣先啦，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